被爭產是非，郭晶晶帶住肚搬地利根德國。郭晶晶懷孕6個月，馱住嘅仲係一粒慈姑定。聽講話佢呢粒慈姑定仲要係大粒，係大隻啲嚟噶。嗱，話晒郭晶晶都係運動員出身啦，雖然個肚羅咁大，但行動依然咁敏捷。同老公霍啟剛成班朋友飛去布吉同老公慶祝33歲生日。霍啟剛包咗成間度假村，日租超過27000蚊港幣，獎勵老婆一索得男。向來煙癮大嘅霍啟剛自動自覺走埋一邊食，唔俾老婆吸二手煙，真係24孝老公啦。霍啟剛原來對老婆好細心噶，同郭晶晶行街 shopping 嘅時候，兩個都好鬼恩愛咁拖晒手，慢慢行，邊行仲邊有傾有講添。聽講郭晶晶就好得老爺霍震霆歡心啦，雖然而家大住肚，但係因為佢住唔慣豪宅，嫌一屋10幾人喎，佢一句話搬咋，老爺即刻批准。郭晶晶同老公霍啟剛最近就搬咗去地利根德國過二人世界啦。